呢度係黃埔地鐵站 A 出口。今日行下呢條叫做文兆街出嚟呢度，我哋行下文泰街。呢度夜晚好旺，呢度一出嚟又有嘢食。前面望到嘅咧就係日本餐廳，左邊咧就係韓國嘢，有好多魚夾喎。見到我都唔驚，呢啲舊式鋪頭，水龍頭。有間餅館酒麵家，呢啲阿姨。再你快啲借呢個人啊！即係你有啲概念咯。你之前都抗拒睇營養師嘅，驚餐單。呢度我哋橫街好多嘢食。呢度係海南雞，對面有冰室，有間空鋪吉鋪。有美容嘅，右邊有一品雞，有冰室。呢度係永華大廈文泰街26號。呢度係幸福小廚，對面就係中醫所診所，有串燒嘅。哇！好得意㗎，好多嘢食嘅。隔離有個商場仔，幸福小廚。呢間就係賣甜品嘅啦，啡粉，右邊有銀行，刀削麵咧，中意食刀削麵，都幾多人啊！文華冰室。文泰街，一個 L 型行咗出嚟，呢個叫做德文街。文泰街前面打橫呢條叫做德文街。好，行完。